太公，我都窮咗幾十年，希望今年輪到我有錢，貧窮走去日本仔嗰條村，媽媽數錢數天光，仲要日日飲靚湯。我依家係個農民工，工作一啲都唔輕鬆。太公你保佑我要換份工，每日上班上2個鐘，工資要高過全廣東，順便搵返個老公。保佑保佑，太公你飲杯白蘭地，祝我啲粉絲順心又順利，身體要健康，生活要小康，要乜有乜唔使愁，餐餐燒我要送靚酒，買車買樓又要養返狗。保佑保佑保佑我同家姐養豬大過牛，養牛要大過火車頭，種蔗又要長過竹，種菜又堆滿屋。保佑保佑，家姐放炮，放嗰座放炮。我覺得你剛剛跟樹跟他一樣嘅跳頭陣，咩跳頭陣？跟你嚟拜山，你係咪咁樣保佑？冇保佑我啊！保佑保佑，大家都保佑啊！太公保佑保佑。